好，望住啦，預備，一、二，誒，師傅嘅上蓋嘅可唔可以俾少少啊？得，係啦。好，預備，一、二、三，收嚟啊，預備。大家咁有心，俾個心好嘛？好。OK， 好，預備。好。好，俾多嘢好冇？一齊，一、二、三。OK， 好，好，唔該晒。好。咁今日係啊，今日所有啲物資咧係由佢負責去揾翻嚟嘅。咁包括一陣間啲熱飯啊嗰啲，都係由佢安排。我哋今日最中意師傅注意工作咧，最主要就係幫手派同埋去 pack， 係嘛？咁一息間咧就我哋會有人話俾你聽點樣去 pack 㗎啦。咁我哋就派咗少少，咁啊唔會攞多唔會攞少，由揸住個袋擺落去，去到尾。咁啊為之一檔。咁我哋大約今日稍後時間會分組添嘅，咁啊睇下 Sarah 咧會再分組，分為一啲嘅4、5組別，咁啊再向一啲嘅目標嘅一啲嘅人士咧去派發嘅，得唔得？係啦。咁有啲家姐啦，咁佢啲位置咧有啲可能行開都知嘅，但係有啲唔知咧，阿 Sarah 可能可以講。係啦，因為其實咧本身都同家姐都知啦，不過呢個本台其實或者啲地方都係正常。其實今日同啲方案已經係一袋2支啊！好，千祈唔好穿得啦個袋，真係有機會穿喎。係咯，佢嗰啲盒有貨嘅啦，搞啊！哥哥，唔該晒，應該你係知嘅先，頂住先啦。比較少啊，我哋都盡量可以辛苦啲，有連有師整咧幫手幫我哋先代出咯。我睇下你俾阿媽操作啦。嚟緊考好多考試，我第2日跟住然後都冇所謂。阿倫又攞緊添咯，最緊要左右個。依家開清楚四個同比更加有OK， 好嘅，拜拜。